想回放。知有樹透露帝女香，帝女花長伴有新郎，都是去樹也同無恙。辛苦你啊，泰哥。我真係喂，你一開始你做咩唔攞杯嘅？唔攞佢，喂，我大佬，喂佬啦咁樣，喂！仲係擺緊蘭花。唱就喺度，仲擺緊唱咯喎！我見到你隻眼喺度震緊，啲青筋出佢喺度唱隻眼喺度。我盡咗力啊！我好辛苦啊！其實我哋喺台邊都笑到傻，笑到喊喎係。我覺得 Tiger 係充分體驗咗咩叫敬業啦，係啊，即係即使件事對佢嚟講個挑戰係好高難度，佢都好努力去完成。即刻用 ViuTV App 同上 Viu.tv 免費重溫，更多精彩節目任你選擇。